嗱，咁我而家咧就煮呢個潮州叫做梅膏排骨。咁其實梅膏排骨係咩咧？其實就係梅子排骨咁解。但係點解佢叫膏咧？因為我哋要搓爛佢，同埋咧嗰個煮出嚟咧嗰個芡汁咧就比較掛身啲、結身少少嘅。咁佢哋叫梅膏排骨。咁我哋咧就買啲排骨翻嚟先啦，就唔好太短喎，太短縮到咧一粒粒咧就唔係好睇啦。咁我哋咧大概手指咁長，大概2寸半咁長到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咧先會煎咗佢先嘅，煎咗佢之後咧，再揾啲梅子汁咧去炆一炆佢。咁我哋先咧撈咗啲排骨先。咁啊撈排骨係咩咧？豆粉、豉油、糖，俾少少油咁就得噶啦。咁豆粉咧就一茶羹就夠啦，唔好俾咁多粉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出到嚟嗰個芡汁咧就一劈劈，就非常之難食。糖啦、豉油啦。咁啊，俾少少油佢，咁啊撈勻佢。咁我醃佢一陣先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啲配料嗱。咁配料咧，我哋有洋葱啦、蒜頭啦、薑。咁我哋切咗啲薑先。咁今次咧，我哋用啲薑片。咁我哋因為會炆一炆佢嘅，咁啊，所以切片咧就會好啲。如果唔係咧，切得絲咧就變咗會好多渣咁。切片咧，蒜片，咁啊夠。咁最主要啦，咁仲有個梅子啊。咁梅子咧咁啊好方便啊，而家一樽已經買得到啊。咁我哋又唔好要啲水啊，因為啲梅太酸嘅水。咁梅子買翻嚟點咧？咁咧就搓爛佢。攞咗粒核出嚟，你撳啊粒核會出嚟噶啦。咁攞一粒核出嚟先。咁啊唔好咁多喎，咁大概半斤排骨到咧就2粒或者3粒細嘅梅子已經足夠嘅。好啊，咁我哋可以咧搞掂晒之後咧，就可以開隻鑊嚟煮啦。咁我哋先咧就點咧？煎一煎啲排骨先，等佢收一收身先。我哋俾少少油佢，攞勻隻鑊。咁我哋又唔係煎到佢熟嘅，就煎一煎個面。一來有個色靚啲啦，咁啊二來咧嗰個味道咧就勻順啲啦，封住咗喺裏邊。咁我煎嗰陣時咧就大概煎到佢2成熟到，見到金黃色咁啊好，咁啊可以拎開佢嘅。咁平時啲人話我買雪藏嘅得唔得啊？咁得，其實買雪藏咧都唔係咁大問題嘅。咁但係翻嚟嗰陣時咧，你要溶雪，咁你肉咧最好咧就唔好落水嚟沖佢。如果你落水去解凍咧，尤其是雞啊、豬肉嗰啲咧，嗰啲味就會走晒㗎啦。最好等佢自然攤凍。譬如你買翻嚟，可能咧你要早一日買啦，擺喺雪櫃下低，俾個碟裝住佢，咁啊等佢溶雪。咁我煎到2成熟到咧，咁啊好拎起佢啦，因為咧佢一陣仲要炆嘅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用隻高身啲嘅鑊，咁我哋俾啲油先咁爆香啲料頭咧，自己又加埋個梅子落去。咁頭先我哋切咗啲薑片啊、蒜蓉啊、洋葱咧，落咗落去先。咁啊爆香佢，咁我哋落埋啲梅子落去啦。如果中意食得酸嘅朋友咧，就可以落多啲。咁我而家嘅時候咧，可以落埋排骨落去。咁我哋要炆㗎，咁我哋要加啲水落去。咁由得佢炆一陣，咁大概係炆得佢20分鐘到咧，咁啊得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炆咗差唔多20分鐘啦，咁大家見到咧都收晒水啦，咁我可以上碟。咁芝芝咧，咁變咗咧就點解咧可以俾啲小朋友中意咧，揾手揸住食啊，咁又得。擺翻啲葱花喺面度，咁就得啦。呢個咧就係
潮州嘅梅膏排骨。